今日呢個故事嘅名就叫做午夜鬼新娘。關於鬼神之類嘅話題，誰也講唔清楚，信嘅人死心塌地，九頭牛都拉唔反，唔信嘅人都照樣過日子，仲有啲就將信將疑，本身唔信但都唔攰同你抬槓，你話做人有點信仰好，佢都落呵呵跟住燒香，圖個心安理得。話講小籬笆村有個姓張嘅大戶人家，係村里最富嘅財主，家有良田百頃，吃喝不愁，富甲一方。但美中不足嘅係，張運愛到咗40歲都冇一男半女，眼睇夜大家業磨人繼承，若果死咗，族裏其他人就攰嚟分佢嘅絕戶產。每諗到呢件事，張財主都傷心鬱悶到不得了。可能老天可憐佢，就在佢準備認命嗰陣，夫人竟然有咗，後來添咗個千金。雖然惋惜唔係仔，但都依然非常痛愛，幫個女起名叫婉人。轉眼婉人到咗28芳齡，唔單止容貌長得楚楚動人，而且中意詩詞，寫得一手好字。作為父母嘅掌上明珠，張運愛期盼住幫姑娘揾個門當戶對嘅好人家，自己啲家業一併做嫁妝。可惜天不佑人，婉兒一次踏青時唔慎失足落水，年紀輕輕就命喪黃泉，可靈可嘆。張運愛悲痛欲絕，喊到死去活嚟，覺得個女未享受人間之福就撒手人寰，好可憐。於是揾嚟道士作法，陪葬咗好多紙紮嘅婢女，一頂大公轎同數唔完嘅嫁妝，最重要係陪葬咗一個老婆婆。道士做法將佢作為媒婆放入墳墓一齊埋葬。嗰年夏天，天氣熱到出奇，鄰村一個姓柳嘅窮書生捧住本書，冇厘精神咁嚟到村口樹林避暑用功。突然一陣冷風襲來，柳書生不由得打個冷震，合上書抬頭四望，見到不遠處有一縷黑色煙霧，慢慢形成個老婆婆模樣，用非常熱絡嘅口吻話：哎呦喂，公子啊，你年紀輕輕文采過人，點解唔娶個媳婦呢？身邊有人照顧，就唔使日日跑嚟樹林用功啦。老婆婆無端端出現，柳書生非常詫異，因為佢自幼中意睇鬼怪書籍，深知呢個肯定係大白日見鬼，磨事獻殷勤非奸即盜，絕對冇好事，但嘴上唔敢啖講，只推辭。在下家境貧困，尚未考取功名，怎敢提分配之事？老婆婆一忍呵呵笑，公子多慮啦，而家有個好人家的女人，容貌絕美，家世顯貴，仲有好多陪嫁，公子願唔願意娶啊？柳書生話：在下寒窗苦讀多年，未有功名，不敢想娶親之事，婆婆唔使再費唇舌。態度已經好明確，以為老婆婆會知難而退，點知佢冇放棄，繼續話：公子啊，我家小姐係通達之人，唔講究功名利祿，就算唔按六禮娶親都冇問題。我而家就為你操辦，你等住夜晚接新娘子洞房啦。柳書生未來得及表態，老婆婆一轉身就消失咗，佢只得苦笑搖頭。誰知到咗夜晚，柳書生正喺燈下鬥書，就見到白日嗰個老婆婆喜氣洋洋入屋，笑咪咪話：哎呀，公子，新娘子嚟啦，仲唔快去迎接？柳書生點都估唔到，《聊齋故事》入面嘅情節竟然真係發生喺自己身上。佢起身想轟老婆婆出去，婆婆，你做乜事啊？唔經人同意就硬綁埋一齊，唔係拉郎配咩？就在呢個時候，門口忽然升起一股白煙，瀰漫住淡淡香味。柳書生不由得向院子望去，就見到4個男子抬住一頂大公花轎，轎左右有2個面貌絕美嘅侍女，院子周圍擺滿雙舉，滿滿當當一院子。一陣無形微風吹起轎簾，新娘子大紅及頭飄飄蕩蕩，柳書生睇到傻咗。老婆婆行到轎前，引領新娘子出轎向屋行嚟，新娘子環佩叮當，月光下微風吹起如絲紅合頭，露出絕美半張臉。柳書生已經睇到如痴如醉，完全被女子美貌吸引。老婆婆引領新娘子到床邊坐定，然後行到柳書生面前：公子，吉時已到，請新郎新娘入洞房吧。隨後轉身出去，屋內只留下柳書生同新娘子。俗話說天上唔配掉餡餅，突然出現嘅好事非災即禍。柳書生因為貪圖美色，從此丟掉性命，同嗰個幽冥女子做咗一對鬼夫妻。好，今日故事講完啦。如果中意聽，記得訂閱、收藏同關注啊！今日呢個故事嘅名就叫做井底怪事。
呢年有個村鬧旱災，老百姓食水都成了問題，眼睇成片莊稼旱死，成批牲口病倒，成堆老百姓逃到外鄉。劉義玲坐唔住了，對村民話要鑿口井救大家。村民們直搖頭唔信佢，有村民實話實說：二靚啊，你一片好心，但方圓幾十里地，但凡有個地方能鑿出井，仲輪到你？你家祖傳打井手藝幾多年冇用武之地，早就失傳啦。費勁鑿井，不如去廟拜菩薩求雨。呢番話講到劉義呢面上一陣青一陣白，但人家講嘅係實情。幾百年來村里幾多鑿井能人都試過，寧係冇出過水，唔止唔出水，重出過不少事，好多挖井嘅都死喺井入面。劉義僆早上都善於鑿井，後來經出事就放棄咗。劉義僆徒有鑿井世家之名，邊度鑿過一口井？都怪不得別人嘲弄。但劉義玲係個倔脾氣，決定嘅事九頭牛都拉唔反，冇人幫就自己鑿。劉義僆像模像樣喺村轉咗7、8日，最後算中一個乾祠堂，諗呢度地勢低，肯定係水脈清流之地，多半能鑿出水。佢支好井架，吊好籃子，揮起鐵鍬就乾，挖咗半個多月，挖出一個10幾米深嘅旱井，重係現唔到一滴水。呢一日，劉義僆再次下井，一鐵鍬落去捅出個窟窿，冒出一股黑氣，黑氣散開出現個黑判官，怒目圓睜話：劉義僆，你要倒霉啦！你知挖到邊度？你挖到閻王爺王府。閻王爺好嬲，要揾你說道說道，清吧。轟隆一聲，井底塌落，劉義玲跌落去，落地便係個大堂，堂上坐住閻王爺，經堂木一拍呵斥：劉義僆，你鑿井鑿破本王王府，今日你死期到。劉義玲張頭一樣冷笑：哼，都話閻王爺公道，今日睇嚟都不過如此，只係鑿穿你屋頂就要公報私仇。閻王殿夜鏡高懸，卻睇唔到我鑿井係為公唔為私，為人唔為己。你故意將王府合在村下面，害到一方百姓冇水食，你慚愧過未？閻王爺聽皮面憋到通紅，嘻嘻兩聲緩和好多。劉義僆，你講得都對又唔對，我確係對你鑿胚王府急咗眼，有啲偏見，但王府比村早建幾百年，唔係故意合喺村下面。睇在你為百姓鑿井份上，今次饒咗你。劉義玲見閻王爺唔追究，從一口氣：閻王爺，你能否好事做到底？話我知附近邊度能鑿出水？閻王爺諗諗，呢個唔歸我管，亦唔能隨便透露，否則對你我冇好處。我只能話你知我王府範圍，由呢度到呢度再到呢度，你肯定鑿唔出水，只能鑿穿我屋頂。揸兩再見面我就唔客氣。扭頭叫黑判官送客，黑判官叫劉義僆合眼，再擘大眼已經企喺地面，鑿咗半個月嘅井卻冇咗。劉義玲繼續揾鑿井地方，避開閻王爺王府範圍，喺村邊幾百年大樹下上中一塊地方，諗樹生得好，肯定有水脈。挖咗半個月，又挖出10幾米深旱井，仍係冇水。呢日再下井，一鐵鍬落去，當一聲暮鼓白煙，散開出現隻大瓦罐，已經擊碎，裏面探出個腦袋。劉義玲湊近一睇，竟然係隻活羊。羊瞪大眼，突然話：劉義僆，你砸胚我土府，以後我在地底仲點生活？劉義玲嚇一跳，羊配講話？你係羊精？我係羊，屬土之精，唔分公母五臟，都係土造。2000年前魯國曾挖出我同族，天下得孔丘一人識羊。你唔讀書難，唔怪唔識我。你快賠我間土府，否則你以後等住倒霉。賠土府唔難，但有一事，你喺土中多年，附近邊度有水能話我知？一帶土層非常厚，我最恨有水，只能話你知我活動範圍，由你地村呢度到呢度再到呢度，呢啲地方你唔使諗，挖幾百尺都現唔到水。我而家上去揾土府，你等住。哎呀，算啦算啦，睇你一心為公滿懷熱誠，我自己換間土府得啦。劉義玲知呢度肯定現唔到水，反到地面，鑿半個月井又消失。劉義僆避開閻王爺王府同樣嘅範圍，揾咗好耐，喺村中心一口老井邊停下，諗幾百年前曾出過水，後來水層下降，往下挖可能挖到。
乾咗半個月，清除淤泥再挖10幾米，仍係冇水。呢日再下井，一鐵鍬落去濺出一縷水花，水花上出現隻柴手龍身怪物。劉二僆，你終於嚟啦！我可以話你知呢度挖唔出水。我係呢度嘅井龍王，龍嘅仔叫睚眥，成語睚眥必報講嘅就係我脾氣，我唔攰行水，只攰打架，誰惹我就讓誰倒霉，閻王爺讓都要讓我3分。呢度係我封地，幾百年冇水都喝唔到我。你身為井龍王，竟講出咁唔負責任嘅話，將井管理到冇水，仲話喝唔到，等百姓都搬走井就廢，你井龍王就調走啦。呢度有個暗河水口，閻王爺讓都唔敢話你知，因為係我管，我都唔能話你知，我自己要任要玩。你唔話我知，我就繼續挖，挖到暗河水口為止。量你都挖唔到，不過你唔好挖穿我皇宮，否則你就不想活。睇下我皇宮位置，由呢度到呢度再到呢度，比閻王爺讓闊氣多啦。現你主要想講呢啲，睇你無頭闖營亂撞我幾開心。劉二僆心裏直罵，原來打唔出水都係呢個磨能井龍王害。但佢唔服，咁我哋賭一把，要係我挖出水你就滾蛋。呵呵，口氣唔細，呢個賭我打，正好睇落子。劉二僆爬井收嘢返屋，日日琢磨暗河水口位置，喺村裏村外轉完又轉。一日突然靈光一閃，返屋攞紙筆畫完盯住帳紙睇，猛地一拍大腿笑咗，當即喺堂屋搭架動手鑿井。挖咗3日，挖到6、7米深，一股清泉突然冒出，水面冇出現怪物。劉二僆大喜捧水一飲，甘甜異常。加緊趕工砌好井牆井欄，完工時井水已塌3、4米深，唔升唔降，成為完美水井。劉二齡跑出家門，跑向老井，完井完喊睚眥。劉二齡輕鬆破解暗河水口玄機，睚眥磨蹭半天口面上來。劉二僆，當年我脾氣暴躁，最恨人鑿井害唔少人，幾百年修身養性，脾氣好啲，同你賭一次仲輸咗。我睚眥雖粗莽，但話算數，馬上消失。但我不明，你點知暗河水口就喺你屋堂屋下面？劉二僆嘻嘻一笑，睇你算條漢子，不妨話你知，閻王爺讓同你都喺同一片土地下，卻各人自掃門前雪，只要唔危及自己地盤就得。你哋都話自己勢力範圍唔准碰，我避開3家外面轉佛閣冇地方下手，返屋喺紙上一劃拉，畫出3家位置圖，現3個地方兩兩接壤，只有中間一小塊空出，嗰小塊就係我家堂屋。諗暗河水口肯定喺呢度，只要挖到水，冇地方住又算乜？竟然成咗，還唔係你哋3家幫大忙？睚眥嘆口氣，天意，我返去同阿爹好好學行水本事。說皮縮入井中消失。劉二僆即刻告知村民，村民爭相到佢家觀看，驚嘆驚喜，從此村用水問題徹底解決，外出人陸續返來，順利渡過旱災，安心住下。好，呢個有趣故事講完啦，如果鍾意聽，記得訂閱、收藏同關注啊！今日呢個故事嘅名叫做村裏面嗰間老屋。我嚟自農村，啱出世嗰陣，全國仲實行緊公分制，食大鑊飯，嗰時捱餓都唔算係乜嘢大事。村入面仲有唔少食過觀音土嘅老人家。當時嘅人生活水平極低，冇乜娛樂項目，更冇電視呢個概念，最多就係一伙人偷閒湊埋一齊擺下龍門陣，談論鬼神就當消遣。要講最吸引人嘅，都算係嗰啲鬼怪段子，邊個飲起酒飲醉咗，行夜路撞到鬼，倒喺墳地瞓咗1晚。邊個去河邊洗衫，見到河中間有個女人向佢招手。總之就係聽到你心驚肉跳。閒話休提，言歸正傳，呢件事到而家諗起嚟，印象依然清晰。打我記事開始，條村就好破舊，幾乎家家戶戶都有嗰種全自營木結構嘅屋，有啲因為年代太久，已經嚴重傾斜，望落隨時會塌，但因為窮，一啲老人家仲冒險住喺入面。由我家去村中心，要經過一段幽暗嘅巷仔，曲里拐彎，行嘅時候要格外小心，否則好易踩到一堆堆牛糞。巷窄而深，頭頂係兩邊擠埋嚟嘅黑沉沉屋檐。巷嘅右側
有一間好古老嘅老屋，成間屋嚴重傾斜，但就係唔倒，真係好佩服起呢間屋嘅木匠。我每次經過嗰戶人家，心入面都不由自主發毛，只要望入門房入面嗰間老屋一眼，就覺得佢帶住暗淡嘅色調、陰鬱嘅氣息，似足一座死人墳墓，成間屋透住一股腐臭難聞嘅氣味。而住喺呢間屋入面嘅人，甚至比間屋本身更加恐怖。屋主係一個年過70嘅孤寡老婦人，但話佢係孤寡又唔全對，因為佢有幾個仔就住喺隔籬，但而多無孝子，竟然冇人理佢死活，良心發現就俾啲剩飯，否則就由佢餓。老太婆只能顧影自憐，日漸消瘦，你甚至可以由佢深深凹陷嘅眼窩入面，清晰睇到佢眼球嘅形狀。佢精神有啲唔正常，成日神神化化企喺2樓，對住路邊嘅人咬牙切齒，或者帶住微笑咒罵好難聽嘅說話，都唔知係咪將所有人都當成嗰幾個不孝子。佢有個經典動作，就係中意瞪住人，然後用左手食指對過路嘅人一勾一勾，仿佛要叫人過去。我每次就係俾佢呢個動作嚇親，所以每次經過佢家大門口，我都係提足一口氣，飛奔而過。但有時都忍唔住側眼去望嗰間老屋。我哋嗰時冇乜好玩，所以一到夜晚，成村細路就不約而同跑到曬谷場玩耍，玩乜都有。但最經典嘅都算係捉迷藏，30-40個細路分兩派，一派躲，一派揾。嗰晚玩咗好一陣，但因藏得唔夠深，好快就俾人揾到，覺得好冇癮，唔夠刺激。輪到我哋呢隊躲藏。我同二賴子2個人就合計躲遠啲，等佢哋揾唔到。於是我哋興奮咁摸住巷嘅古牆前行，冇燈，四圍一片漆黑，唔知摸咗入邊度，反正是摸到一戶人家入面。嗰時治安好，門通常唔鎖。我有啲驚，話不如去第度。二賴子話越黑嘅地方越難揾，拉咗我入去。當時我手俾佢拉住，但隱約覺得佢隻手比一般細路大。而且好粗糙，好似戴住蛇皮手套。因為冇光，我都分唔清。2個人摸入一個空房，聞到一股似棉絮抱喺茅坑發霉好耐嘅味。農村周圍都飄住豬牛羊狗嘅糞便味，空氣好唔到邊度，我都冇理。我摸到一個動作物，四方方，有小方台咁大，心諗入面應該好隱蔽。未等我出聲，二賴子就先轉入去，爬咗一截。然後擰轉頭劃着一根火柴，火光中我見到佢塊面白得嚇人，仲對我伸出左手食指，一勾一勾咁話：快入嚟啦，快啲啊！然後露出一個詭異笑容，我當場打了個冷戰，但唔知點解，好似好聽話咁，鬼使神差就爬入去。佢把聲喺洞入面嗡嗡響，似重感冒，聽唔清楚，我都冇多想，有個伴就冇咁驚。我哋躲好之後唔出聲，怕被發現，連大氣都唔敢喘。但漸漸我發覺唔對路，身後嘅二賴子不但冇講話聲，連呼吸聲都聽唔到。大活人點會唔換氣？我正想擰頭睇下，突然覺得有2隻大手穿過我角落底，從後面緊緊抱住我，胸口瞬間收緊，似俾大石壓住，透唔到氣，想叫又叫唔出聲，好似跌落萬丈深坑，全身唔着力。之後就乜都唔記得了。第2日，全村人出動，周圍喊我個名，每個角落都揾勻，幾乎翻轉條村都揾唔到我。阿爸阿媽急到跺腳，以為我俾外人拐走，最後冇辦法，請嚟村入面嘅老陰陽先生，設壇燒香，擲膠問卦，再用羅盤先至揾到我。我擘開眼嗰陣，只見眼前不斷晃動嘅地面，屁股火辣辣痛。原來阿媽將我抱喺膝頭上面，狠狠抽我屁股。我唔記得俾打咗幾多下，總之佢連哭帶嚎，邊打邊罵，我即時哇一聲喊出嚟。老陰陽先生話：喊得好，喊完就冇事，醒咗啦。在場個個議論紛紛，虛驚一場。後來我先知，原來我躲嗰個地方，正係嗰個孤寡老人中堂旁邊停放嘅一口黑漆棺材。我仲喺入面瞓咗成晚，我嬲到去揾二賴子算賬，怪佢唔話俾人知我喺邊。二賴子好委屈咁話：嗰晚你行前面，我喺後面屙尿，叫你等我，你就自己行咗去，我叫你都唔理，等我追到你已經唔見咗，
我都唔知你去咗邊。呢件事本來算過去，但更詭異嘅事不久就發生。原來嗰個孤寡老人餓咗2日之後，攤喺床喐唔到。大仔上樓送飯嗰陣，佢話：仔啊，可唔可以一日送1餐？我快餓死啦！大仔隨手就一巴刮落佢塊面，惡狠狠吼：死老太婆，老懵懂啊！今朝先送完1碗米湯，你飲完就唔記得，淨係識食，快食啦，最好淹死你！老太婆唔敢出聲，端起碗和住眼淚吞晒。食飽之後諗起日子難過，一把年紀，心裏一涼，就用牛繩喺2樓屋檐吊死咗自己。據幾個將佢解落嚟嘅人講，當時佢對眼仲係直勾勾斜向路上，滿腔怨氣，同時左手食指仲保持住嗰個勾人嘅動作，似隨時要勾人魂魄。聽到呢度，我不禁毛骨悚然。我突然諗起喺黑洞口入面，二賴子擰轉頭對我笑住做嘅嗰個勾手指動作。再後來，老太婆入棺嗰陣，據講佢隻手因為呢個動作僵硬咗，卡住棺材落唔到，最後要活生生擺斷先放得入。呢件事可以話喺我幼小心靈劃咗重重一刀。好多村民都話我條命係老陰陽先生執翻嚟嘅。後來我正式拜咗佢為繼父，到而家都有來往。經過呢件事，我覺得乜嘢無神論都係浮雲，冇經歷過唔敢講，但我親身經歷嘅事，唔可能自己話係發夢。總之一句，呢件事係真嘅。至於你信唔信，哼，反正我係信咗。今日嘅故事名叫做墳頭潑狗血。牛騎子佢唔係天生嘅強，係細個爬樹逃咗嗰陣跌斷筋骨，大個之後就行路一拐一拐。但牛騎子雖然強咗，個腦卻幾好用。佢因為自己對腳唔好，做唔到操縱功夫，喺村入面啲人落山去採石場背石頭嘅時候，佢狠心買咗架貨車拉貨。幾年過去，村入面該窮嘅人依然窮，可牛騎子卻富咗起嚟。呢下登門做媒嘅人都多咗，牛騎子全部都唔要，佢就睇中咗村入面嘅阿驗。阿驗啱啱20歲，生得水靈靈惹人愛。牛騎子遠遠望見阿驗嘅背影，心頭就竄起一股火熱。可阿驗睇都唔睇佢。阿驗同小張三係村入面都知道嘅一對。小張三生得確實比牛騎子壯實兼好樣，可好樣頂咩用？屋企窮到窿，就靠日頭背石頭儲啲錢。想娶阿驗過門，就先過得阿驗嗰個貪錢嘅阿娘嗰關。因此阿驗同小張三偷偷喺村後小河邊約會，卻唔知牛騎子躲在樹後，窒到眼都出火。小張三拉下阿驗隻手，牛騎子就嬲到咬甩半塊樹皮。機會終於嚟啦！阿驗嘅爹爹得咗胃癌，話係能醫就係要使錢。阿驗阿娘慌晒，對小張三鬆口話：你只要攞得出15萬。我個女你就帶走，只一點你應承我，將來佢阿爹再睇病嘅錢你都要出。小張三親友借云，湊咗8萬蚊送過去，諗住先應急，之後再想辦法。可阿驗阿娘將佢趕出門，指住屋入面台邊飲茶嘅牛騎子話：快睇下，人哋牛騎子出手就20萬，你砸鍋賣鐵都湊唔出幾兩釘。我個女嫁俾你都係挨窮受苦，呢門親事你連諗都唔使諗。我已經應承牛騎子同阿驗嘅婚事，你啊，要怪就怪你自己窮啦。阿驗俾阿娘又鬧又打，想尋死上吊。阿娘搬張凳坐喺度睇住話：你若果狠心睇住你阿爹病死，你就將條頸伸入個圈度啦。睇病係個無底洞，將來你細佬娶新抱都要使錢，你唔嫁俾牛騎子，係想逼死晒我哋一家人。阿驗心如死灰，當自己係俾阿娘賣咗出去，冇幾耐就嫁入牛家。牛騎子得咗心上人，冇幾日卻開始打罵起嚟。原本望落水靈誘人嘅果實落到佢手，就變到乾巴巴似舊木頭，真係使大錢買個苦口苦面嘅喪門星返嚟，日日淨係識喊。牛騎子越打越狠，阿驗連痛都唔嗌，諗住俾打死就解脫。可阿驗嘅犧牲都救唔返佢阿爹條命，老頭嚟過身，佢阿娘就用阿驗嘅賣身錢幫佢細佬娶咗個靚新抱。牛騎子肉赤嗰20萬，阿驗仲俾小張三摸過手，佢真係蝕底到爆，打起上嚟份愛唔留情。阿驗生咗個女，生得似個瓷公仔，
牛騎子點睇呢個女都似小張三，就佢呢塊醜臉仲生得出咁靚嘅女。阿驗兩母女日子難過，小張三遠遠望住心痛，可佢有咩資格上門去理？只有死揸拳頭砸牆，拼命背石頭儲錢，諗住有一日阿驗需要佢幫手嘅時候，佢唔可以再攞唔出錢，淨係睇住。可天不從人願，小張三喺礦上出咗事，俾石頭砸死咗。張家辦喪事，牛騎子開心到喺屋企飲酒，見阿驗木獨獨企喺一邊，佢口水花噴到阿驗面上，話：死得好啊！你若果唔捨得，就同佢一齊去死啦！睇我唔摔死呢個小雜種，等你哋一家團圓。半夜時分，牛騎子拐住腳去茅廁，冷不丁抬頭，見到牆角逼出一個人影，向佢伸手就抓。牛騎子一閃身，撲通一聲跌咗落茅坑，好彩冇浸死。牛騎子心想，嗰個人影似小張三，呢次撞鬼。咁丟人嘅事，牛騎子冇對外講，只係對阿驗兩母女打咗一頓出氣。可從嗰之後，牛騎子每到半夜就扎醒，周圍都見到小張三血淋淋塊面從牆裏、地裏冒出嚟，嚇到佢幾次都賴濕褲。呢次牛騎子都唔理村入面人笑，氣沖沖拎住桶狗血去小張三墳頭，哇啦一聲全部潑晒上去，鬧道：等你死咗都掛住我老婆，我壓你暈，散你膊，等你死都唔得超生。小張三屋企人自然唔肯，衝過嚟同牛騎子大吵。牛騎子滿口粗口，將小張三同阿驗講成奸夫淫婦，仲話鬧鬼嚇到我潑狗血都算客氣，下次再鬧鬼我就嚟掘你墳，挫骨揚灰。村入面人最中意呢種熱鬧。牛騎子見鬼嘅事被講成各種故事，編排好多是非，都有人可憐阿驗兩母女，叫啲講是非嘅人即下口得。唔知牛騎子係咪真係見到小張三嘅鬼魂？可從嗰之後冇幾耐，牛騎子就死咗。係眾目睽睽之下，佢架貨車停得穩穩當當，突然自己喐咗起嚟，平地上開出幾米遠，將踎喺車頭食煙嘅牛騎子壓死咗。呢下流言四起，話一定係小張三嘅鬼魂報仇。牛騎子冇咗阿爸阿媽，阿驗對娘家早就死心，佢帶住個女撞咗牛騎子，將屋企能賣嘅都賣晒，帶住細路搬去縣城住，遠離村入面嘅閒言碎語，都算係得咗解脫。臨走前，村入面人見到阿驗去小張三墳頭燒紙，遠遠睇見佢叫3歲嘅女跪低，對住小張三嘅墳叩咗3個頭。好啦，今日嘅故事就講到呢度。若果你中意，唔好唔記得關注我嘅頻道。多謝收聽。今日嘅故事個名叫做《黃皮子內丹》。嚴冬來臨，不由得令我想起主席嘅詩句：北國風光，千里冰封，萬里雪飄。東北嘅冬天的確好凍，外面白茫茫一片，大山上積滿厚厚嘅積雪，就連樹杈上面都俾白雪包裹，沉甸甸嘅。一陣凜冽嘅寒風吹過，積雪雪雪咁落咗一地。不過屋入面就好暖，我同舅父坐喺炕上面，舅父斟咗杯酒俾我，我哋剝住花生米，覺得好無聊。我話：舅父，真係好悶啊，不如你講個古仔俾我聽下。舅父摸住下巴嘅鬚根，點頭話：好，我就講一個俾你聽。舅父講嘅呢個故事發生喺70年代，嗰陣舅父先得9歲，基本上都算係識性嘅年紀。嗰時東北生活條件好艱苦，唔似而家大家都住小洋樓。嗰陣嘅屋仲係土坯房，屋頂用茅草搭成，窗戶用紙糊住。如果遇到落雨天，屋入面實會漏水。嗰時用泥巴圍住個院子，屋企養住牛羊，用葫蘆裝鹽。仲會將用過嘅抽屜吊喺半空，當成嬰兒嘅搖籃。舅父話有咁嘅條件，已經算係生活比較好嘅大戶人家啦。但嗰陣舅父屋企好窮，窮到連一對鞋都冇。村入面有一戶大戶人家姓丁，屋企好有錢，入面有好多好食嘅嘢。窮人家嘅細路成日企喺佢哋屋企外面，淨係聞到佢哋嘅飯香，就已經饞到流晒口水。但係呢戶姓丁嘅人家雖然有錢，卻一直冇男丁。呢件事令丁老爺非常頭痛。要知道喺農村，包括而家嘅農村，重男輕女嘅觀念都非常嚴重。丁老爺幾個太太生嘅全部都係女，冇一個仔。丁老爺甚至覺得行出街，成日都有人喺佢背後指指點點，就因為佢屋企冇男丁。
有一日嚟咗一個道士，幫丁老爺睇風水，話係祖宗嘅風水有問題，要求遷墳。丁老爺問遷墳之後係咪就可以生到仔？道士點頭，果然遷墳之後1年，丁老爺嘅二太太就懷孕，10月懷胎之後竟然生咗個仔，呢下真係令丁老爺開心到不得了。嗰陣佢都就快60歲，老來得子，心裏面高興到不得了，將呢個仔當成寶貝一樣，仲宴請全村食足3日流水席。流水席上面雞鴨魚肉各種野味應有盡有，村民個個都開心到不得了，就連隔離村嘅人都專登跑嚟食免費流水席。但好景不常，丁老爺個仔5歲嗰陣突然生咗一場重病，睇過各種郎中都不見好，甚至省城嘅大醫院都去過，醫生都束手無策，個仔一日一日咁消瘦落去，眼見就離死不遠。丁老爺唔知聽邊個講咗一個偏方，話山入面有好多黃皮子，即係黃鼠狼。嗰陣東北成日出啲靈異事件，丁老爺都聽講過。山入面嘅黃皮子有唔少修煉成仙，只要捉到佢哋，取出佢哋嘅內丹，研磨成粉，俾個仔食，就可以醫好病。不過動物修仙絕對唔係一件容易嘅事，但丁老爺有錢有勢，為咗個仔嘅病，邊顧得咁多？就命人上山捉咗好多黃皮子返嚟，全部關入籠入面。舅父話嗰陣村入面嘅細路全部走去睇熱鬧，佢都去咗，見到成個院子有好多黃皮子，全部困喺籠入面。呢啲黃皮子可憐巴巴咁，眼睛眨下眨下，有啲身上仲受傷流血，非常可憐。丁老爺為咗攞黃皮子嘅內丹，就將黃皮子一隻一隻咁拎出嚟，揸住一把鋒利嘅匕首，直接劏開佢哋個肚，手喺入面翻動，但揾唔到內丹。呢啲黃皮子被開膛破肚之後，內臟流到一地都係，但仲未死。佢哋一隻隻痛到咬牙切齒，表情猙獰，全部被吊到外面。最可憐嘅係，有好多黃皮子見到同伴被開膛破肚，一隻隻好似驚弓之鳥咁，兩條後腿跪低，前面兩腿合十，就好似喺度作揖求饒一樣。村入面嘅霍大爺見到呢一幕，一直嘆氣：哎，完未啊？睇嚟不久之後，村莊會有一場大劫難啊！當時邊個都聽唔明霍大爺講咩，仲以為佢人老痴呆講胡話。而舅父同佢嘅細路仔伙伴見到嗰啲被調出嚟開膛破肚嘅黃皮子，就覺得佢哋好可憐。舅父同小伙伴將黃皮子嘅內臟菜反入肚入面，再翻屋企拎繡花針，歪歪斜斜咁幫佢哋縫合傷口，仲上咗藥。有啲命大嘅黃皮子倒也活返，而有啲捱唔過就當場死咗。甚至村入面仲有啲人將嗰啲死咗嘅黃皮子拎翻屋企紅燒。不過有啲良心嘅人都唔會咁做，因為黃皮子呢種動物非常有靈性，千萬掂唔得。丁老爺大概殺咗100隻左右嘅黃皮子，終於喺一隻黃皮子嘅肚入面揾到雞蛋咁大嘅內丹。呢下真係令佢開心到極點，佢即刻命人將內丹研磨成粉，攞俾個仔沖水服下。個仔食咗之後3日，病竟然好返晒，同正常人一樣跑得跳得。但奇怪嘅係，佢個仔唔夠10日，竟然喺床上暴斃而亡。丁老爺個仔死咗，佢傷心到極點，點都想唔通，個仔明明食咗黃皮子內丹，點解都係救唔返？呢個時候，大家認為佢個腦有問題嘅霍大爺開口講話：黃皮子內丹的確可以治病救人，但你不應該殺咁多黃皮子。丁老爺怔一怔，話：哼，佢哋只係畜生啫。霍大爺搖頭：畜生的命都係命啊，天下萬物本就眾生平等。你而家殺咗咁多黃皮子，大劫難逃啦！呢條村嘅人都有可能要遭殃。丁老爺同所有捕殺過黃皮子，甚至食過黃皮子肉嘅人，全部都嚇到半死，生怕遭報應，就問霍大爺有冇方法可以救命。霍大爺搖頭，喃喃咁話：呢啲都係命啊，呢啲都係命啊。冇幾耐，丁老爺生咗一場怪病，佢對眼喺夜晚會變成黃綠色，好似某種夜行生物。喺村入面發狂咁跑來跑去，唔夠3日，丁老爺就死咗。而嗰啲捕殺過黃皮子同食過肉嘅人，身上全部生滿寄生蟲，冇過幾耐亦都全部死晒。今次村入面一共死咗105個人，而根據村入面嘅人講，呢個數目同死咗嘅黃皮子數量一模一樣。經過呢場災難之後，大家再都唔敢打黃皮子嘅主意，就算遇到黃皮子，都會遠遠繞道而行。舅父嘅故事講完，我聽完之後心情有啲沉重，但我仍然相信呢個世界上善有善報，惡有惡報。
做人千祈唔可以為咗一己私欲而濫殺無辜，因為萬物有靈，你點樣對人哋，人哋遲早會點樣對反你。今日呢個故事嘅名叫做芳村兇案。王軍今年20幾歲，係一個作家，擅長寫鬼故事。佢嘅作品喺網站上面好有名氣，但近幾年來佢嘅名氣有啲下滑，原因無他，啲故事都寫爛咗，缺乏新穎感。恰逢中元節，家鄉傳嚟噩耗，佢嘅婆婆過咗身。王軍放下不甘，連夜同父母趕返家鄉冷泉村。冷泉村因為一口泉水而得名，夏天泉水知爽甘甜，清亮可口，到咗冬天，泉水甚至潰霧義氣，好吸引人。但隨着近年開發，泉水受到污染，已經唔用得。王軍返到村，呢度同以前一樣安靜，人煙稀薄，好多後生都出城打工，剩低老人家。王軍嘅婆婆自然都係其中一環。佢嘅死係一個謎，據講係跌入泉水浸死嘅。村入面好多人嚟奔喪，周圍掛滿白布條，挽聯高懸，莊嚴肅穆。一口棺材放喺祠堂入面，點住幽幽燈火，夜晚望落特別滲人。王軍嘅舅公係一個老實農人，跪喺棺材前面，引住清黎嘅道士施法，口入面念念有詞，呢啲都係鄉俗，每個親人都要隨道士念咒保平安。王軍都唔例外，佢行到婆婆棺材前，打量上面嘅遺照，嘴裏跟住念叨。到咗正午，儀式完畢，灰蒙蒙天落起細雨。人們走晒入祠堂避雨，順便食餐家鄉飯。王軍望住祠堂未合實嘅棺材，心裏沒由嚟弗恤。正蒸住，旁邊一個年輕妹子同佢打招呼：你係？王軍有啲疑惑。個女仔話：我係你小時候嘅玩伴秋菊啊。林秋菊係王軍青梅竹馬，多年不見，生得美麗多姿，好似出水芙蓉。但王軍而家冇心思欣賞。有人話婆婆可能係被殺嘅，佢一心諗住呢件事，同秋菊有一句冇一句傾偈，目光不時瞥向婆婆副棺材，好想知佢究竟點死。轉眼夜晚，黑沉沉烏雲壓落嚟，村氣氛陰森沉重。有人談論最近怪事，話前不久楊家2隻狗死咗，而楊家就住喺婆婆附近。王軍起疑，狗嘅死同婆婆嘅死有冇關聯？旁邊小周係個活潑後生，喪葬場面都眉飛色舞，有啲可疑。楊家自身都可疑，更可疑嘅係村入面婢子亞飛，但佢唔在場，無從對證，都係議論紛紛。也有人話係鬼怪所害，話責有血光之災。王軍從來唔信鬼神，決定第二日一早就報警，趁頭七未過，一定要揾到兇手。幾番思慮，又同周圍人傾咗一輪，已經凌晨。守夜嘅得幾個人，王軍大舅飲多咗去瞓，剩低王軍、林秋菊、楊家豪、小周同另外2個老人。小周話多，大晚上居然講鬼故事，眾人下到陣，就得佢一個沉浸在故事快感入面，絲毫不驚。王軍卻疲憊到眼皮打交，昏昏沉沉瞓着咗。夜色昏暗，月色隱沒，詭異氣息釋放，周圍狗叫聲此起彼伏。小雨變大雨，哇哇作響，似有人敲打地面。王軍被一聲驚叫驚醒，擘開眼，發現小周同林秋菊已經唔喺度。其他人也醒晒，連忙朝外面跑去。跟住2個老人指引，王軍去到外面側所旁嘅山坳，眼一望，心涼半截，一具模糊不堪嘅屍體，臉徹底毀容，滿身灼燒痕跡，血淋淋。同婆婆唔同，呢個係燒死嘅。好意外，好奇怪，明明大雨天，竟然有人被燒死。到底邊個做？呢個人又係邊個？因為無法辨認，冇人知佢係邊個。王軍敏銳發現小周唔見咗，順住路檢到小周跌落嘅一字所詞。呢個人難道係小周？定係小周係兇手？王軍將疑惑話俾2個老人，佢哋都確定呢個人肯定係小周，之前現佢去側所。如果係小周，兇手又會係邊個？王軍有啲驚，想起村入面一個流傳好耐嘅傳說，以前有人會改命書，但需要5種唔同嘅生魂，有陰有陽，對應5行，
之後就能逆天改命，甚至返老還童。但法術惡毒，修煉嘅人潰斷子絕孫。王君聽過好多傳說故事，都係鬼故事素材。婆婆死係水刑，小周死係火刑，餘下還有土刑、木刑、金刑，仲有3個目標。兇手好可能再出手。王君唔敢怠慢，叫林秋菊同2個老人小心，自己親自去揾兇手。順住一條泥濘小道嘅腳印，佢去到一處山頭。山頭好靜，除咗雨聲再無其他。王君見到難忘一幕，一個後生被釘喺木頭上，身體扭曲，滾身係血，流滿地面。呢個係村入面嘅後生余姜。王君嚇到大叫，2個老人聽到趕來，唯獨唔見林秋菊。王君連忙問秋菊去向，而家死咗2男1女，接下來應該會再死1個女嘅，有陰有陽。最後土行則要揾一個5行居中、男生女相嘅年輕人。林秋菊顯然就係重點目標。王君徹底相信呢個傳說，原來真係有人喺度改命。佢連忙去揾林秋菊，果不其然，喺靈堂附近角落，見到已經俾利刃刺穿身體嘅秋菊，死去多時，死狀慘烈。仲有一個，王君心入面盤算，正要行動，卻見到一個詭異身影企喺遠處山邊。王君紅埋眼，唔怕死，拎起棍就衝上去。嗰個人走得飛快，跑到一處坑龜地，泥濘不堪，大雨滂沱，落腳都難。嗰個人停低，一身雨衣遮住全身，露出一雙帶住寒意嘅眼。你係邊個？王君自問。眼前人好熟悉，身形雖然雨中模糊，但唔難判斷。雨衣人揭開帽，一張熟悉面孔浮現眼前，係王君千算萬算都估唔到嘅人。王君惱怒，唔想引佢講嘢，衝上前想報仇，卻發現腳底一空，踩中陷阱跌落去，滿身泥土。呢個竟然係一個大坑。同你嘅朋友相聚啦。嗰個人低聲話，聲音如同鬼魅，拎起鏟，一鏟一鏟將泥土鏟落去。王君失蹤，林秋菊、小周、余姜都死咗。警方第2日調查，卻不了了之，大雨沖走腳印，冇人知線索。後來王君老家搬遷，舅公分到一處城市屋，做起小生意，越做越大，日進斗金，而且容貌不改，越活越年輕。但奇怪嘅係，佢冇子嗣，就連後來收養嘅一個仔，都因為車禍身亡。村入面知道傳說嘅人越嚟越少，除咗王君呢個鬼故事作家揾到素材，產生懷疑，就算有風言風語，都係過眼雲煙。警方查咗好幾年，最終原案告裂。幾年之後，王君舅公代表政府返家鄉扶貧。佢企喺祠堂面前，過去一幕幕浮現眼前。嗰陣佢不過係個農民，而家已經係中型企業家。夜晚，佢瞓喺老家閣樓。深夜，莫名聲音傳出，舅公起身出門查看，狂風肆虐，暗鬱倍增，一輪缺月高懸，天色不長。佢皺眉，正想回頭，卻見到5具血絲，滲人嘅鮮血由嘴角、耳朵、眼睛流出，可怕目光死死盯住佢，一個個帶住無窮怨氣，慘淋淋企喺面前，好似要將人碎屍抹斷。舅公慘叫一聲，第2日，人們發現佢心臟病發死亡。直到幾年後，有人喺祠堂入面挖出一本書，塵封舊事又一次上演。不過嗰陣又係另一個故事了。今日要講嘅故事都係關於守爺。我鄉下喺西北一個細細嘅村莊，因為地理環境太偏僻，每次翻去都要忍受長途車程嘅煎熬，差唔多30幾個鐘喺火車同汽車上面度過。嗰年冬天，等我返到屋企，已經夜晚9點幾。3輪摩托車收咗錢之後，一聲清明就消失喺夜色入面。大門入面嘅老柴狗卻警醒咁吠過不停。邊個啊？係二仔嗎？阿媽嘅聲從屋入面傳出嚟，我應咗一聲。阿媽着住棉鞋開門俾我。食完阿媽煮嘅一碗麵之後，我先醒起一直冇見到老豆。村頭張家阿伯過身，你老豆去咗守爺。阿媽仿佛睇透我嘅心思。我住嘅呢條村好細，邊個屋企有咩事，大家都會出一分力，特別係喪事。
我哋村有守夜呢個風俗，人過身之後，每戶出一個人，拎住一卷黃紙去主人家，然後圍坐靈堂靜靜守一晚，算係對死者嘅悼念。我同阿媽講咗一聲，便向張家行去。一入門就見到靈堂前嘅老豆，佢同大伙圍坐一圈，中間係一個破瓷盤做嘅火爐，裏面燒住通紅嘅老樹根。我嘅眼光越過眾人，望向後面嘅靈堂，一塊簾擋住視線，簾前嘅小方台上面放住香爐，插住幾支線香同一條細竹棍，棍上面係住一個引紋幡，幡上面係彎彎曲曲嘅符文，香爐旁邊係一盞清油小燈。隨住我行入嚟，一陣風將油燈嘅火焰吹到東搖西晃，襯得成個靈堂更加詭異。同認識嘅前輩同輩打過招呼之後，我打發老豆返屋企休息，守夜係好嘥精力嘅事，大家就咁坐住，除咗傾偈基本冇其他娛樂，對住盤火捱時間。可能日頭坐車太攰，喺火盆旁邊坐低冇幾耐，我眼皮就開始打交，面前溫暖嘅火堆更係滋生睡意，唔知不覺就瞓着咗。一股冷風吹醒我，睜開眼先發現靈堂嘅門敞開，之前坐嘅人一個都唔靜，淨係得火盆裏面嘅木炭冇力咁燒住。我企起身，伸下懶腰準備返屋企，呢個時候一隻手從旁邊嘅陰影入面伸出嚟，我下意識退開一步，睡意全消。我唯有揾咗啲劈好嘅木頭放落火盆，火光比以前光猛啲，隱隱約約露出一張臉，係一個阿伯，着住一件唔知幾時嘅大褸，企起高領，半張臉收喺入面，淨係露出兩隻眼同一撮白花花嘅鬍鬚。謝家仔，想唔想聽個故仔啊？我老豆姓謝，村入面長輩一般都係咁叫我。我望下屋外黑沉沉嘅夜，諗咗諗就坐返阿伯面前。你哋後生仔唔知，其實好早以前嘅守夜唔係咁嘅，要比而家複雜講究好多。嗰陣時守夜係喺野外墳地，身後唔係靈堂而係新起嘅墳墓，烤嘅都唔係盆火而係粟米稈。燒粟米稈有個說法，係俾過身嘅人燒炕，等佢哋喺嗰度可以過得舒服啲，少啲騷擾生人。雖然係咁，但有一個地方嘅墳墓卻冇人敢去，就係北山。老輩人話嗰度陰氣重，成日有鬼聲傳出，我聽過，好嚇人。有一年，大概都係呢個時節，落咗一場唔大唔細嘅雪，山上面周圍都白蒙蒙。李家阿伯就係嗰場雪入面過身嘅，80幾歲，兩個仔送終，有福嘅人啊！李家個仔從外縣請咗個名頭好響嘅風水先生睇墳地，最後去咗北山，睇中咗一塊地，話係福蔭之地，埋喺嗰度可以富3代。李家兄弟對先生嘅說話深信不疑，就決定用嗰塊地來埋自家阿伯。一切收拾妥當，一個問題卻難住兩兄弟，邊個去幫李伯守夜呢？村入面嘅人，包括佢哋自己，對北山墳地都有種天生嘅恐懼。李家兄弟為此幾晚都瞓唔着，終於一日諗起一個人，就係24。呢個人當時好出名，點解呢？一係佢同常人有分別，常人手指腳趾加埋20隻，佢有24隻，個名就係咁嚟；二係佢膽生毛，試過同人打賭去墳地瞓一晚，最後佢贏咗。聽講李家兄弟願意出30蚊，雖然係去北山守夜，24都應承咗。嗰年頭30蚊可不得了，比好多幹部一個月人工仲多。嗰晚天真係好黑，24背住兩紮粟米稈，拎住一個白燈籠就上咗北山。或者因為少人去，北山嘅樹木異常茂盛，啲藤蔓矯結攀附，將墳地罩到實一實。不過喺24眼中，呢度只係樹大啲，陰森啲啫。到咗墳地，24先抽一窩旱煙，然後慢悠悠將粟米稈點着，火光驚起一群唔知名嘅雀，亦照亮四周。佢身後就係新起嘅李伯墳墓，墳前石碑亮晶晶似玉一樣。李家人守夜有特別規矩，除咗燒炕，仲要點天燈。呢個係風水先生特別吩咐嘅，大概係為死人指路。除咗呢啲，仲要喺離墳地不遠處釘一條畫咗符咒嘅木樁。24睇下方位，將竹竿擔住白燈籠掛喺膊頭，準備揾地方將木樁釘落去。行下行下，佢發覺唔對路，膊頭上面條竹竿好似後面有人用力扯一樣，開始向後褪。
難道真係有鬼？24壯膽回頭望，身後只有燒得正旺嘅粟米杆，於是佢心一橫又行，冇諗到後面嘅力更加大。佢趕緊停低，膽氣開始動搖，背脊上面嘅汗越嚟越密。僵持半日，佢心想再拖落去都唔係辦法，於是在外衣上面捽捽手心嘅汗，又試行前一步，收一聲，佢膊頭上面條竹竿就冇咗。回頭一睇，竹竿連燈籠已經飛上半空，明晃晃嘅白燈籠好似月亮一樣迅速升起。24目瞪口呆，以前瞓墳地嘅膽氣一下子溢清光，兩條腿好似風中枯葉咁抖。呢個時候佢都理唔到咩方位，從懷中攞出木樁塊塊插落地，再執起旁邊舊石頭幾下打實，趕緊起身走。接下來更令24膽戰心驚嘅事出現，轉過身嘅佢點用力都行唔到一步，就好似頭先隻手嘅興趣轉移到他身上，死死扯住佢一條腿。正當我聽得入迷，故仔到高潮嘅時候，阿伯卻突然停低。後嚟點樣？聽得入晒神嘅我有啲心急。第二日，村入面人喺墳地揾到已經死咗好耐嘅24，佢就咁企喺度，兩條腿一前一後好似行緊路，眼瞪到好大，手揸到好實，竟然係活生生嚇死嘅。村民喺離佢不遠嘅地方，仲發現一條竹竿同嗰盞燈籠。阿伯慢悠悠摸出旱煙袋，一陣風吹入靈堂，油燈又晃下，盤入面新放嘅木條未燒着，起咗一陣煙，嗆到我嗨。阿伯用木條將火撩咗兩撩，我睇咗一眼，頭皮即刻發麻。呢個阿伯伸出嘅手上面有6隻手指，一隻瘦細嘅指頭好似唔合群嘅羊，遠遠地支喺手掌旁邊。嗰個幾十年前已經嚇死嘅24，竟然就喺我身邊，仲喺度食住旱煙，同我講咗一個關於守夜嘅故仔。我一動不動，靜靜等待，希望天快啲光。阿伯冇動作，只係吧嗒吧嗒食住煙。佢嘅沉默喺我眼中係最陰險嘅，佢喺度觀察，揾我嘅破綻。我越發唔敢喐，連呼吸都小心翼翼，雙手暗暗揸實。若果佢突然發難，呢張木凳或者可以擋一擋。我哋嘅對峙持續到窗外開始發白，村入面嘅狗叫起嚟，隨住狗叫，食煙嘅吧嗒聲都消失咗。我係俾張家二仔叫醒嘅，我冇對佢講琴晚嘅經歷，只係做咗一個決定，以後再都唔好去守夜，都唔好再聽到守夜呢個詞，永遠都唔好。好啦，今日嘅故仔就講到呢度，若果你鍾意，唔好唔記得關注我嘅頻道，多謝收聽。